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曉晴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再同大家喺深圳睇下最新嘅一啲租金情況㗎。嗱，咁啊，今集咧亦都係對比呢一個網紅樓盤紅山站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選擇咗同樣都係過關地鐵一條線。咁唔使轉車，咁然之後咧係多幾分鐘，只係多幾個站。咁我哋嚟到龍勝站呢個地方，今日咧會同大家睇一個就喺地鐵站連住嘅兩個樓盤，而且喺樓盤呢一度咧直接都係有商場㗎。嗱，咁啊呢一邊咧就係地鐵啦，咁呢個 D 出口咧就係去和平里嘅，咁啊呢一邊咧就係去另一個嘅，咁啊係呢一個港鐵嘅樓盤嚟嘅。叫眾匯商場，佢有埋個商場喺入邊㗎。嗱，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地鐵行過嚟50米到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啲樓咧個外觀俾大家睇下。咁佢就話和平里咧算係舊啲嘅。咁然之後咧對面有另一個樓盤咧都係地鐵連住，咁啊再新啲嘅，會貴幾百蚊。咁啊，先睇舊啲嘅呢個和平里。呢度咧，其實佢哋屋苑入面咧係有公園嘅，不過你真係夜晚咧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咁實際肉眼睇咧都幾乾淨企理，幾舒服嘅。因為佢咧就前面就有個鞋櫃啦，可以自己去偷啲位咯。側邊咧就都開闊嘅，因為佢呢度就係個通氣咁正門入去大廳。呢個梳化依家係屬於闊落嘅3人位，之後電視啦，唔使諗啦。然後四邊都有窗，係啦，咁啊出邊景觀咧係暫時望落無死角都幾好嘅，無死角都幾好嘅，即係唔係話自然景觀，但係就都算舒服嗰種。採光是沒問題的，舒服嗰種喎。咁呢個廳仲有啲位喺呢度啦，咁應該呢度係擺食飯。然之後咧估計佢雪櫃要擺呢度，係啦。廚房喺呢度。廚房咧就一個不規則形狀嘅，但係都算用得舒服。洗手盤2個，側邊仲有啲位可以擺砧板之類。呢度就2個爐頭，呢邊仲可以擺啲雜物。但係你可以話佢櫃唔多咯，上面嘅吊櫃唔多，得2個。但係亦都有窗嘅。呢邊仲有個角位，可以擺個儲存物件嘅嗰啲架。咁樣咧，佢以前呢度應該係有個露台嘅，俾你曬衫嘅，佢就封咗。但係就實用啲咯，係啦，都幾好嘅呢一種。所以嗰個嘅雪櫃要擺出邊，然後喺呢度食飯。冇錯。咁佢係3間房加1間叫儲物櫃或者叫書房。咁先睇間書房。書房咧就唔算係好大啦，就我諗擺個1.5至2米左右嘅台啊，就擺電腦啊，咁都係 OK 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有窗嘅，可以開嘅，景觀啊都唔錯嘅，係咪？之後第一間房一眼望落，因為咧個業主咧係擺咗張1.8米嘅床，係啦，呢張係1.8米嘅床。咁如果用盡佢咧，呢度應該係可以擺啲嘢、擺啲衫嘅，係啦，都可以嘅。之後呢一間係大房啦，屬於咁亦都係1.8米嘅床。佢依家個擺法咧，兩邊都可以落到床嘅。咁同埋大家睇到啦，係有個露台，呢間房係有個露台。咁個之前嘅住戶咧，就將個洗衣機擺咗喺呢度。咁擺咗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可以喺度曬衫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個景觀咧係好舒服嘅，因為佢唔係話一層就封咗頂嘅，佢係有2層高先封頂，所以咧喺呢一度咧係好開揚。景觀係城市景觀啦。
咁啊，亦都唔係好嘈啊嗰啲嘢咯，正常嘅馬路咁樣咯。係啦，周圍嘅入住率都好正常，好好。咁嗰度咧就係地鐵啦，應該係啦。啊，呢邊就係地鐵。咁呢個距離我覺得都 OK 啦。自己睇完都有啲心喐。係啊係啊，真係。好，之後第3間房就標準啦，係啦，應該都可以擺得落一張1.8米嘅床嘅。咁其實1.5米都夠㗎啦，香港覺得。咁照樣個景觀，小心啊，唔好亂喐。個景觀都係嗰個園內景啦。我覺得特別好的是，它這裡窗還挺多，係幾乎都係有窗。咁佢話呢個屬於舊啲嘅小區，係舊啲嘅，但係個保養其實都 OK。係啦，咁洗手間嚇，佢有咁樣做嘅設計嘅。呢度洗手盆，一個洗手間。但這裡唯一的缺點，真的就是洗手間可能確實有點小。咁啊，洗手間、沖涼房，如果真係要計咧，呢一度就自己裝一個嗰啲隔水咯，係啦，佢呢個乾濕冇分離，但係佢係有窗嘅，啊有窗先係重要嚇，乾濕分離嘅自己加裝啲嘢就得㗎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屋苑咧係貴幾百蚊，但係明顯感受到咧，佢入面呢個公園咧係更加闊落嘅。呢個就四四正正嘅一個廳，個廚房咧就係呢種半開放式嘅，同埋就會係一個圈圈咁樣包圍住咯。咁喺呢一度咧就攞嚟曬衫啦，洗衣機都喺呢一度，即係呢度洗衫啦。咁啲食飯台同埋呢個梳化咧係大4人座。都冇話2個我都得，2個我都可以瞓喺度。家具配備的還是比較齊全。呢度仲有一個空位。哦。這個椰子水上你看着就是裝修樣的還是。呢一度咧個廳咧就有個露台曬衫啦，同埋咧連住一間房嘅，一陣先睇房。咁呢度咧係2樓嘅，咁啊低層一啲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話好處就係靜啲咯，咁對住公園嘅。我哋入翻去入邊講。咁呢度咧就係一間細房，咁佢咧係擺咗個梳化床，即係其實都係攞嚟做書房。不過呢間就大過頭先嗰啲咯。同埋佢呢個露台就係同頭先嗰個窗，即係廳嗰個露台咧，就連埋一齊。喺呢度出，係啦。洗手間。係啦，洗手間。佢呢一個咧亦都係有窗嘅，就佢自己就冇做乾濕分離，需要自己做一下乾濕分離。嗱，呢個我覺得佢闊過頭先嗰個一啲。係冇錯。但係佢呢個房咧就細啲啦。佢呢個係小朋友房嚟㗎啦，好明顯，同埋佢有啲舊啦，不過床褥你可以自己換，係啦。咁呢啲好明顯設計俾小朋友住嘅。呢個目測係1.2米嘅床咯。都有窗嘅，之後咧第3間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就大好多啊，主人房係有晒套廁，咁啊有埋沖涼咁樣咯，衣櫃簡單嘅嗰啲衣櫃依家都有啦，之後呢度有位可以擺梳妝台咁樣咯。同埋你睇到咧個空位係都幾大，咁出面咧都係園景啊，好黑嚇，咁但係話俾你知就係園景咯，係啦。但係佢嘅窗其實超過180度係景觀嚟嘅。係啊。同埋佢咧係用呢個中央冷氣嘅。
咁佢就唔同頭先嗰個，頭先嗰個咧係呢一個頭先嗰個係空調。係啦，獨立空調唔係同埋頭先嗰個咧，佢係多咗一間細嘅書房啊嘛，冇錯，加3間房啊嘛。佢呢個咧就係標準3間房，佢有一間改咗做書房咁解。咁佢呢個小區咧係直接進入商場㗎，咁商場直接進入地鐵㗎。咁啊樓嗰部分咧，同大家睇晒啦。嗱咁就亦都同大家講嘅和平里嗰邊咧就冇商場，咁但係咧佢有好多嘅細鋪頭。咁細鋪頭都有，我見係買餸啊、剪頭髮啊、食下嘢啊，冇錯，咁都係有嘅。對面仲有 Starbucks 啊嗰啲麥當勞啊都有嘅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商場啦，霸王別姬啦，仲有戶外座位添，幾他條。咁啊商場一入嚟有幾層嘅呢個商場3層好像。 3層，係啦。但商鋪好像主要都集中在這一層。因為可能係真係居住盤比較多，咁呢一度咧比較多係嗰啲小朋友嗰啲訓練班啊、補習啊，我估計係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個超市啦，入去簡單行一行個超市咧。咁因為夜晚啊，可能有啲嘢就賣晒啦。我見嗰啲肉檔係吉㗎啦。交晚市特惠，交晚市特惠，全场猪肉5全场猪肉5折，再用菜料啲價錢咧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應該都唔係算貴㗎啦，幾蚊一斤菜，唔算大嘅日用品啦。唔算大嘅就有啲日用品啦。零食啦、薯片啦、飲品啦，呢度有啲蔬菜啦，有啲雪櫃啊咁樣，係啦。基礎嘅生活用品係有嘅，係啦。上到嚟3樓見到幾乎全部都係俾嗰啲小朋友上堂嘅鋪頭，就確實都唔使行啦。係啊，即係課小朋友嘅呢個區真係。哦，下面就有個嗰啲小朋友俾佢哋自己玩嘅地方啦，係啦。我覺得今天這兩個盤呢，我還是會更喜歡第一個，因為這個即係5500嗰個。對對，5500的話，主要我覺得住的會更舒服，包括你省下來的錢，其實可以去裝修啊，把它弄更新啊之類的。這邊的話，就是配套設施好像會更好一點，但實際上，但行過嚟其實都唔遠。對對對。係啦，同埋就係行埋呢個商場咧，你留意到佢好多嘢都係一啲課小朋友上堂嗰啲啊，我哋用唔着。咁你話確實有多咗啲餐廳、超市嘅，但係嗰邊其實都滿足到普通嘅生活所需。對，而且實際上在內地生活，就很多時候什麼小巷超市啊、鋪都很方便。即係網購。對對。係啊，全都同埋就係另一個點啦，就係如果比起紅山嗰一邊嘅話，咁你唔追求咁大個商場嘅話，咁呢一度啊真係抵好多。就算用5500嗰個去對比，你諗下實際上佢講3房，實際上係4間房。冇錯。佢第4間只不過擺唔落床，佢係書房咁樣咯。對。係啦。然之後就冇咩大分別啦，因為係同一條地鐵線。係啦，就係個商場嘅分別。個樓佢話舊一啲，但係實際睇落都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。冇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就睇樓嚟到呢一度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。嗱，咁啊，唔知道你又覺得今日睇嘅呢2層樓係你會俾幾多分呢？10分滿分，幾多分你係會俾呢？咁啊，如果有咩缺點嘅話你都係接受唔到嘅，亦都可以留言講下噶。咁啊，若果想 Simon 去邊一個區幫大家睇下樓呢，亦都可以喺留言區度講下噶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